好，傅慧芬，我哋而家呢度係咩位置咧？又做一次報告啦，要。我哋喺韓國咯，韓國邊度啊？唔識路，唔識路，咁你嚟呢度？唔識㗎，人哋行我就行。咁其餘兩位團友咧？好靚啊！啲水好靚啊！我哋見到有嘢睇咪埋嚟睇咯。哦，即係有嘢就埋嚟睇，埋嚟揀係嘛？係啊，好多人嚟影相啊！我嚟影啊！你又嚟影相啊？啊！我影啲相好漂亮啊！真係唔知道邊度啊？好似叫唔知咩咩村啊？咩村啊？木村啊？咩村啊？咩村冇人答你咯？得你自其實係清溪村。清溪村，唔使咁做作嘅其實。呢度好多情侶嚟談情啊！我冇得談情啊！好慘啊係嘛？冇人投訴緊啊而家喺度。我話好多人咧談戀愛喎，談戀愛喎。胡佩芬話談戀愛喎，談戀愛啊！唔知你講乜？聽唔明喎。談戀愛。哇！嗰度有人爬落嚟啊！爬咩啊？有人爬嗰條嘢落嚟。哦。你影下你自己啊！我幫你啊！冇鏡點影我自己啊？你而家隨便啲落。哦，靚景啊真係唔講笑。我就